私がパスカルだ。私には聞こえます。生徒の熱い声が。何それ。おっと私がパスカルだ。背中かくなら三角定規。今集會有好好睇嘅完美 pace， 仲有柏斯卡斯詞節目真係非常豐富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咦？點解史提夫同學着成咁嘅？佢究竟發生咩事呢？金森財團家道中落，原來係咁啊！哦，睇下嗰邊啦，係史提夫同學屋企架車喎。真係好啊！唔知佢可唔可以車埋我咁呢？我講笑啫。咁都好喎。呢一度係哦，二手車特賣場，1990 yen，太平啦啩！重點錯咗啦，重點應該係史提夫同學屋企架車拎嚟呢一度賣啊！點解會咁噶？我哋直接去問下佢啦。史提夫同學，你屋企架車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好多謝你哋仲有同我呢個咁樣嘅人講嘢啊！我真係好感動啊！連性格都唔同咗啊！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係咁嘅，其實金森財團而家已經破咗產。點解噶？爸爸話一抽高就冧啦。抽高係咪價格成日變，成日大起大落嘅投資市場啊？我睇電視劇都見到嗰啲因為投資失敗而令到成副身家都冇晒嘅人噶。呢件係尋日發生嘅事啊！咩嚟㗎？原來你係講緊你間大屋冧啊！真係估唔到係咁噶。就係因為咁，金森家成塊地同埋所有積蓄一次過全部冇晒啦！點會咁噶？史蒂夫同學，成件事我都聽到晒啦。你竟然會變成咁樣？老師，雖然佢哋成日鬥嘴，但係其實老師，你而家應該學識點樣對人哋好啲啦。唔好咁樣啊，柏斯卡老師！嚇？我叫你唔好咁做啊！點講好咧？我平時態度唔係咁好，真係好對唔住。淨係道歉係唔夠嘅。你想我原諒你嘅話，係咁你就要做好多嘢，減輕我負擔先至得啦。唔係啩？因為咁，要得出答案嘅就要咁啦。咁都得？好好飲啊！真係唔該你啊！史提夫同學唔係水煲嚟噶，史提夫同學。係。咁都得㗎？老師啊，你咁樣做係唔啱㗎。好，辛苦晒啦。哦，真係好感激你啊，老師。唔係啩？我真係唔明白啦。睇嚟呢一個方法都係唔得啊！仲諗住對佢好過分嘅話，佢就會因為憤怒而變翻做原本嘅史提夫同學添。即係老師，你係特登？係啊，對唔住啊，老師。原來老師你咁做係想係咁，唯有用絕招啦！係喎，只要史提夫同學變咗做超級史提夫，佢應該就會變翻以前咁樣噶啦。史提夫，日要等我令到你清醒翻啦！我收到啦。老師啊，你咁樣做根本係幫唔到佢啊！嗰日之後已經過咗成個星期啦。好啊，比之前更加不如我哋下痛次一齊食啊，好唔好啊？
好似連鉛筆同筆記簿都冇埋啊！石器時代啊！睇下史提夫同學條頸啊！係一隻真正嘅蝴蝶結啊！佢好似望緊啲嘢喎。咁咪因為佢自己冇啊嘛。一定係好羨慕佢哋啦。嗰樣係用飲筒整出嚟㗎。手工好好。哦，果然係吹唔到，因為係飲筒。請問你係邊個啊？我係業務連接住世界各地嘅大企業，神奇頂級超卓鼓勵唔到財團嘅人啊！聽個名好似好古怪咁喎。雖然你仲係好年輕啊，不過請你成為我哋嘅社長，然後同我一齊整合世界各地嘅大企業啦！竟然係咁啫，你估你唔到啊！等陣先啊！佢係我嘅學生嚟噶，而家佢喺最艱苦嘅時期啊！唔通老師為咗唔俾奇怪嘅人帶走史提夫同學，所以其實我都可以幫到你手㗎。乜咁識把握機會㗎？你哋呢班平民全部同我收聲啊！別翻之前咁樣講嘢啦！呢個人要揾嘅人就係我啦，唔係你啊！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呢位伯伯，既然你都講到咁啦，要我做社長都唔係問題嘅。你講真㗎？只不過咧，我呢份人不嬲都唔中意跟常規做嘢㗎喎，所以我唔知道到時會變成點樣嘅。哦，係咁握手啦！合作愉快。呢兩個人喺度講緊乜嘢啊？最新消息，統一咗世界各地大企業嘅小學生，甘心史提夫啱啱榮登咗世界富豪榜嘅第一位啦！哎呀，自從我上咗任之後，業績就一路係咁上升。我一早就知道史提夫大人一定做到㗎。劇情真係峰回路轉啊！完美 plate。呢度係英雄帕斯卡同冷酷帕斯卡，仲係小朋友嗰陣嘅帕斯卡世界。喺呢個大家都和平咁生活嘅世界，有一種威脅由未來嚟到呢度。到咗啦！40年前嘅帕斯卡世界，我要將喺未來阻住我嘅雙王帕斯卡，趁住佢哋仲係細個嗰陣收拾佢哋。哦，呢兩個，喂，等陣啊！要激氣啊！佢哋點樣先至會收聲啊？多謝幫襯啊！唉，終於都笑翻啦！喂，你哋兩個，其實我係大叔，多謝你啊！算啦，哎呀，小事嚟啫。不過咧，我係大叔，你都同我哋一齊食啦！你請我食啊？哎呀，總之計劃暫時終止先啦。唉，對唔住啊，大叔今日要走啦。你哋兩個要做個乖嘅小朋友啊！我哋將來成為好似大叔一樣咁溫柔嘅大人啦！第時再見啦！你講乜嘢啊？你知唔知你今次嚟嘅目的係做咩㗎？台中，下一堂係估唔到我有感冒啊，點算啊？你好似遇到啲難題咁啊！你走嚟做乜嘢啊？俾我休息下啦。原來係咁就等我用詩詞幫你完美解決呢一個難題啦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？關於感冒嘅一句，寫下寫下寫，寫下寫下寫，寫下寫下寫，我寫完啦。發燒了，嗰一個字就會變成發毛了。帕斯卡，係咁，我走先啦。真係好有趣啊！夠啦，可唔可以俾我靜下？
邊個係救世主？帕斯卡老師今日咁遲嘅？又是係咁啦，我哋去教員室揾下佢啦。打攪晒啦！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唔通係之前嘅？啊，係之前去過嘅二次元世界。如果真係咁嘅話，遲咗一步。之前我哋係通過教員室道門翻去原本嘅世界噶。既然我哋知道翻去嘅方法，咁就唔使咁緊張嘅。我睇住你啦！點解會咁噶？嚟到呢度應該冇事噶啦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其實啊，而家係2999年世紀末期，世界不斷衰退，秩序混亂，邪惡正喺呢個世界不斷蔓延。但係我哋一直有個信念，就係救世主會出現，佢一定可以拯救到呢個世界噶。救世主，睇嚟我哋今次又去咗一個麻煩嘅地方。係咩聲嚟噶？終於都揾到你哋班細路啦！可惡！點解我會遇到啲咁嘅事噶？如果呢個時候帕斯卡老師喺度嘅，佢一定會幫我哋噶。根本就唔會有人可以幫到你哋幾個。點解老師會同佢哋企埋一齊噶？而且仲係超級大壞蛋。通常呢啲時候，老師唔係正義嘅朋友嚟咩？你話老師佢係邊個嚟噶？我個名叫做帕斯卡。我哋同佢完全溝通唔到喎。果然根本就冇咩救世主啊！等陣啊，好似有人嚟緊啊！係咪乜嘢同學？係講唔通，乜嘢同學就係救世主啊？呢個世界而家係屬於我哋嘅。點解連你都係咁噶？呢邊都有啊！林花同學，呢個世界係屬於我先至啱啊！好，睇下，唔通今次點解會得佢自己一個噶？點解佢會喺度噶？我哋今次點算啊？呢個世界根本就唔會有啲咩救世主。你唔好喺度阻住晒啊！咩話？你咪激嬲我啊！你講咩話？你哋兩個唔好嘈啦，收聲啊！連你都想激嬲我？你攰貨馬過嚟啦！你哋好嘈啊！你哋幾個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佢戴咗幾多個頭盔噶？好似俄羅斯套娃，佢太犀利啦！有冇搞錯咁都得？以落嚟直情走咗添咯。跟住輪到你哋幾個啦。係啦，各位走啊！而家點做？最麻煩係仲未揾到連接原本世界嗰道門咯。都話噶啦，邊有救世主喎？一定有噶，傳說係咁講噶。救世主佢係一個胸口度有2個印記嘅男人嚟噶。胸口有2個印記，嗰個人就係救世主啊！根本就冇救世主，唔好妄想啦！我想翻去原本嘅世界啊！睇你哋仲走得去邊？嗰個係唔通佢？唔通佢就係胸口度有2個印記嘅男人？佢就係傳說中嘅救世主。唔係啊，你哋誤會咗啦，我個胸口度根本冇咩印記嘅。佢係個好普通嘅阿伯嚟啫喎。睇真啲，佢好似係校長喎。咁多位小朋友，呢度就交俾我哋處理啦。校長，將會係一場好激烈嘅戰鬥。睇住嚟啦！
雖然我冇咩能力，但係我都好想幫你哋嘅。我真係好想成為救世主。校長，唔聽我話嘅人，最後都會變成佢咁樣啊！今次真係冇晒辦法啦。唔係啊，仲有希望㗎。因為我已經揾到翻去原本世界嗰道門啦。喺邊度啊？就喺嗰度。唔係啊嘛！發光嘅位置就係校長同社會交流嘅窗口，同時亦係我哋翻去原本世界嘅大門。咩話？校長佢果然係救世主啊！唔係啊嘛！你哋真係要咁樣做？唔好啊！呢度係原本嘅世界啊！我哋翻咗嚟啦！真係太好啦！今次都係全靠校長咋。咁多位，通去異世界嘅大門唔係淨係得一道噶，好好記住啦！完美 plate。呢度係英雄帕斯卡同冷酷帕斯卡仲係小朋友嗰陣嘅帕斯卡世界。喺呢個大家都和平咁生活嘅世界，有一種威脅由未來嚟到呢度。呢位喺度嘆氣嘅少年就係下任嘅國王帕斯卡。而家佢因為一啲事煩惱緊。你突然叫我嚟，到底係咩事啊？係咁嘅，我諗住同千金帕斯卡小姐約會啊。然後呢？然後我寫咗封信諗住送俾佢啊，但係讀落有啲地方好奇怪，所以想請教下你。原來係咁，冇問題啊。你好啊，我個名叫做甜心小王子啊。你邊係叫呢個名啊？我好想同你做朋友，為咗你，我願意將每日食8個布甸減少到食7個，減一個咁少咋？係咁減到6個啦。唔係呢個問題啊！你同我結婚嘅話，咁你將來就會成為公主噶啦。咁講都啱嘅。你會成為一個點樣嘅公主咧？白雪公主，亦或係和風美人輝夜姬咧？又可能係基路城？點解最後會變咗城堡噶？你最欣賞嘅人唔知又係點嘅呢？係有財富、好有地位嘅人，定係王子啊？你根本喺度講緊你自己。你而家係唔係淨係諗住我嘅嘢啊？咪咁啦，好難為情嘅。你真係好煩啊！咩啊？繼續啦。如果你真係在意我嘅話，麻煩你戴住頂黃色嘅帽，着住件紅色嘅衫，攞住個藍色嘅手袋。使唔使咁麻煩啊？再着住橙色嘅靴嚟城堡呢度玩啦。到時我會喺大門口度等你嘅。原來係咁，唔錯啊！係咁，你約咗佢幾時見面啊？3日前嘅9點啊！你玩夠未啊？唔係啩？下一堂係各位觀眾等咗好耐咧，又到咗我哋1% 帕斯卡嘅環節啦。今日嘅挑戰者就係岩田同學。帕斯卡，你好過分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今集嘅動畫正片我冇出過場㗎？你唔覺今集好啱我嘅咩？淨係打扮已經好適合啦。喺頭先播放嘅動畫入面隱藏咗1% 帕斯卡，大家都一齊揾下啦。唔准無視我啊！電視機前面嘅觀眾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今日嘅1% 帕斯卡開始啦！我哋去片啦！哎呀，喺邊呢？話時話自己又冇份，仲要咁認真睇片，個心好唔舒服咯。咪話我唔提你啊！時間好快就到噶啦。吓，唔係啊嘛？好，時間到。答案就喺呢度啊！電視機前面嘅觀眾揾唔揾到咧？邊有可能揾到喎？難度太高啦！話時話啦，岩田同學，你由頭先開始一直喺度呻自己冇出場喎。其實你今集係有出場噶。吓？邊度啊？吓？你見啦？居然做配角！